好啦，依家係26年嘅5月17號，依家喺彩虹橋啊，咁啊希望落雨前完成到啦。望下彩虹橋啊，今唔落嚟啦，我驚落雨啊。早晨，咁我哋就會早啲慢慢睇下啲風景先啊。放翻少少氣咧，就會好落啲，唔係另一個好 Q 陣。爭好遠放低咗嗰啲氣壓咧，我諗依家應該都係嗰度18度啊咁上下啦，17、8咁上下嗰個咩啊？嗰個氣壓。頭先21、22咧，好鬼突，依家就好咗。因為主要落樓梯咁多搞啲咩？呢啲咩嚟嘅？依家大概係7.12度啦，佢升3度應該，冇睇時間添。眼鏡都甩啦，要幫個眼鏡插翻去先。啲雨粉落緊嚟啦。早又好似就冇乜人，如果遲咗半個鐘9個字就好多人嘅。嗰嚿木喺啲轉唔到彎嘅咯，變咗。唉，冇嚿木，點解有嚿木嘅？平時冇嚿木㗎，算。毛真係好難轉，大佬。呢個彩虹橋啊，真係冇人喎，真係好。有冇人先？好大。你講先啦。早晨啊！踩上去啊！好勁啊！好有型啊！踩落啊！等係安全啲，落上咗嚟先，安全第一啦。我避俾你啦。OK。勁啊！慢慢小心啲啊。OK。哇！又有人啦，啱啱好嗰個角位都要停㗎啦。早晨。你上先啦。咁樣都行得。行得。嗰度都要落啊！我轉唔到彎啊！早晨，都係轉唔到彎㗎啦。呢度闊翻少少咧，
跟住多咁多隻球嘅。啲石頭落嚟，唔通？咁啊，安全完成啦。咁啊，完成呢個彩虹橋啦，大風雨前夕啊，完成啦。咁啊，藍地水塘喺度可以去啊。OK，拜拜。